Hello，大家好，我係阿南啊。咁今日咧，阿南就睇到一則新聞咧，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呢一個新聞嘅內容咧，就係話一啲不法之徒咧，利用一啲漏洞去逃票。咁啊，搭港鐵嘅時候咧，逃票嘅金額咧可以高達100蚊喎。咁究竟佢哋用咗啲乜嘢漏洞同埋點樣逃票咧？咁啊，記得睇埋落去啦。咁啊，開始之前，大家記得幫手留言、訂閱、分享、讚好，事不宜遲，我哋立即開始啦。咁話說咧，阿南今日就睇到一則新聞咧，就由《星島日報》去獨家去報導，佢就話咧，原來有一啲人咧，有啲不法之徒，佢利用咗啲漏洞去逃票，喺搭港鐵嘅時候咧，用咗啲嘅方法，令到佢哋逃票金額咧最多仲可以高達100蚊一程。咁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則嘅新聞啦。咁大家而家喺熒光幕上面見到啦，其實嗰啲不法之徒咧，利用咗一個漏洞，就係用呢一個 Alipay 同埋 WeChat Pay 嘅乘車碼咧，可以令到佢哋逃票喎。咁究竟點樣逃票咧？我哋一齊睇下啦。咁啊，首先咧，佢有個方法嘅，第一個咧就叫 AB 飛去呃車費。咩叫 AB 飛咧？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當你入閘嘅時候，你用呢一個 Alipay。出閘嘅時候就用 WeChat Pay， 咁呢個咧就係 AB 飛嘅方法。咁但係啦，大家咧可能就會話啦，明明我用 Alipay 入閘，咁但係我點樣用 WeChat Pay 去出閘咧？咁其實咧，原來 Alipay 同埋 WeChat Pay 咧，佢有個功能嘅。原來啊，當你出閘嘅時候，用呢一個 WeChat Pay 出閘嘅時候咧，因為明明你就唔係用 WeChat Pay 入閘，但係你用 WeChat Pay 出閘嘅時候咧，就可以俾你咧自己手動去輸入翻。究竟你喺邊一個站度入閘嘅時候，咁你就可以出閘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你個 Alipay 啱啱係入閘嘅時候用嘅，而家出咗閘啦，你亦都可以手動去話翻俾呢一個程式知道，你而家已經出咗閘啦，更加係1蚊都唔會收到添。咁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你就可以手動咧設定一個比起你終點更加近嘅站，從而咧就可以收一個平啲嘅車費。咁喺呢個新聞裏邊講到啦，記者咧佢實測咧由將軍澳站去到羅湖站嘅，咁呢一個情況之下，大家聽個距離都知道其實個車費都唔會平得去邊噶啦。咁喺呢個時候咧，你喺將軍澳入閘出閘嘅時候咧，你只要校翻你，譬如喺上水或者係粉嶺入閘嘅時候咧，咁其實成個車程縮減到得翻幾個站嘅時候，你嘅車費咧自然就減少咗嘅。咁而家你畫面見到啦，記者咧係用呢一個八達通同時入閘嘅時候，正價嘅車費咧就50蚊1毫。但係如果用佢呢一個所謂 AB 飛嘅方式逃票咧，其實佢只係需要俾26個半嘅啫，咁啊大大慳咗差唔多一半嘅車資。咁報道都有話啦，如果逃票嘅金額最誇張咧，就係當你喺羅湖嘅時候入閘，咁啊坐頭等去到金鐘，正價嘅車費咧就111蚊。但係如果你用呢一個逃票嘅招數咧，報稱喺會展度入閘，咁啊坐住普通車廂嘅話咧，你嘅收費咧只係4個9嘅啫，咁啊逃票金額咧就超過咗100蚊。咁所以咧就有好多呢啲不法之徒咧就運用呢一個漏洞咧去逃票。咁阿南喺呢度咧都要戴翻個頭盔，提醒大家千祈唔好嘗試呢個方法，切勿去以身試法。因為咧亦都有專業人士啦，有律師講到啦，如果你運用呢一啲漏洞去逃票嘅話咧，咁係會有呢一個法律責任喺度嘅。咁最後咧都同大家睇下港鐵 WeChat Pay 同埋 Alipay 有啲咩回應啦。咁喺呢一度咧，港鐵有個回覆就話咧，佢哋公司內部咧就有呢啲嘅監察同埋管控嘅機制，就防止一啲不法之徒去濫用。咁亦都呼籲各位乘客啦、各位市民啦，就要俾正確嘅車資，切勿以身試法。咁啊，Alipay 都講到嘅，佢就話會同營運商去密切溝通啦。咁啊，會針對一啲可疑嘅用戶就去持續去監視。咁啊，亦都會有啲嘅限制措施喺度。咁啊，呼籲大家亦都係要遵守翻條款。咁 WeChat Pay 咧同港鐵同埋 Alipay 嘅回應咧都係差唔多，就話會有啲嘅管控機制啦，亦都會進行溝通嘅情況。咁啊，如果發現有異常嘅時候，亦都會有限制嘅。咁喺呢一度阿南就覺得咧 ，Alipay 同埋 WeChat Pay 其實同埋港鐵咧，應該要盡快去堵塞呢個漏洞，因為呢一個漏洞咧實在太過容易令到一啲不法之徒咧可以用到呢一個漏洞而從而逃票。咁啊，盡快去更新翻呢個程式嘅漏洞啦。咁阿南喺度做個少少嘅建議就係
當如果你 Alipay 入閘嘅時候，發覺如果出唔到閘咧，就建議即係同八達通嘅情況一樣，就去翻客服中心嗰度咧處理翻，咁先可以令佢出閘。又或者出唔到閘嘅時候，咁可能麻煩你啦，你就要俾翻現金或者用其他嘅方法咧去做一個支付嘅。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咁啊做個少少嘅分享俾大家，咁啊希望咧大家可以幫手留言、訂閱、分享、讚好。咁我哋呢條片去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